some sunny day. Keep smiling through, just like you always do, till the blue skies drive the dark clouds far away. So will you please say hello to the folks that I know? Tell them I won't be alone. 你好，姐，點解？你揾人啊？哦，係啊，我揾周建通啊，我阿爺啊。呢房。阿爺，曉琪啊，你孫女啊？唔死，你唔記得我啦？細細個你成日湊我翻學嘅咧。我未做功課，你唔好打我。你喺度住得開唔開心啊？呢度船上邊都唔知幾好，不過有陣時大浪啲會暈啊。你喺度有冇朋友啊？我咪佢老友咯。水哥，咩啊？佢話佢係我阿爺喎。唔係，佢係我阿爺，我係佢孫女曉琪。哦，你唔好問我冇錢㗎。佢懵懵地㗎，有陣時講嘢咧九唔搭八。翻埋床坐，唉，我啊都有個孫女㗎，就嚟結婚嘅。恭喜恭喜！姐姐，點樣早晨？點姐？早晨，乖。你好啊，有咩可以幫到你啊？我係通白孫女啊，佢間房有隻死老鼠喺度。哦，我陣間去處理啊。你真係有心啊！好少有家屬嚟探啲院友㗎。你哋呢度都幾唔夠人手㗎喎。人手就從來冇夠過，不過冇計較嘅，我哋係一家人。咁你哋人手唔夠就冇乜都收啦。我見頭先出邊老人家又有，跛嘅又有，智力有問題嘅又有。其實我哋啲殘疾人係好難揾到院舍嘅。如果俾我有能力嘅話，我再收啲添。總之我阿爺住得開心就得啦。哦，你放心啦，阿通伯啊，我哋都照顧咗佢成10年啦。啊，呢啲唔介意，我問下你，呢咁多年嚟都未見過你嚟嘅。我好細個同我爹哋媽咪去咗加拿大。哦，加拿大，
嗰度啲院舍設備真係好。我今次翻嚟會喺度留一排喎，橫掂我都冇嘢做，不如我上嚟幫手啊！啊好喎，都好喎，我同啲姑娘講聲啊。係小朋友啊，姐姐咧遲啲會上嚟照顧你哋啊。多謝。誒食雪糕。多謝婉婉。係。用匙羹啊！我講咗幾多次？姐姐。係小玲。多謝。小玲，唔好咁。嚟用匙羹坐翻低先。嚟用匙羹食。其實佢哋都唔係咁得人驚嘅。天地上間運為人正，中人法，手勢應化，人事莫化，人世真實。有人死咗咩？有人死咗咩？哦，幾時啊？生人要打齋㗎，咪嘈啊！我驚你有事啊！唔係生就死㗎啦，大機鼠。你邊個嚟㗎？明仔，收聲啊！3、2，仲唔收聲？呢啲係要打㗎，唔打唔識聽㗎。過嚟啊！收聲啊！收唔收聲啊？收聲啊！你係咪明仔啊？你幾大啊？你成日俾人打㗎？嗱，要講唔該。唔使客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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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使客氣。使唔使幫手啊？出翻去啦，阻住晒。哇！啲燒賣過晒期㗎咯最佳食用日期啊！報紙都話食得，商家講乜你信乜？姐姐唔該，喎。我幫你，我幫你。唔使。你喺度打工㗎？打佢老母啊！我喺度住㗎，見得閒先幫下手咋。冇啊！頭先見到地又係你拖，依家飯又係你煮咁，我嚟緊成日都會上嚟嘅喎。你有啲咩需要同我講喎？你下個禮拜仲喺度啊，先再同我講啦。係咪餵你啊？你平時就係食呢啲嘢㗎？你新嚟啊？幾個未啊？要排隊啊！心哥，七粒唔好意頭喎，整多粒咧。冇啊，死人只意食七嘅咋。你都嗰頭近啦。
一係食，一係唔食。你唔食我食。污糟啊！唔好食啦，唔好食啦。你食橙好冇？你 professor 射你過嚟，擺明就係陰你啦！靚女，點解唔選港姐啊？冇人睇港姐㗎啦。咁冇人睇新聞啦。喂，點解你唔做預記啊？我覺得偵查最有使命感啲。使命感。3年後仲有偵查組先算啦。介紹下先，後面呢個阿亮。呢個阿琪，全行最出名嘅放蛇王凌曉琪小姐，你千祈唔好得罪佢啊！佢連我都唔俾面㗎嚇。收嗲啦，琪姐，新嚟㗎？啱啱畢業1年，嚟緊我想跟你學嘢。呢度唔係俾你學嘢喎。佢係咁嘅。阿亮，你話俾阿 Jess 聽，我哋跟緊啲乜嘢啊？嗱，2個禮拜前咧，我哋收到呢一張匿名相，就話呢一間殘疾院舍入邊嘅院友被虐待。咁啊，琪姐咧就喺嗰度放蛇放咗幾日㗎啦。我同之前彩橋之家嘅姑娘聯絡過，入邊有個阿伯係懵懵地嘅，我入去扮佢孫女，幾日整到呢啲嘢。你覺得點？我覺得細路、撲街姑娘、虐待齊晒咯喎。所以咧，唔夠爆。自從01年實施咗一筆過撥款，社署又將整個社福責任咧外判咗出去，所以佢哋一定會講話係個別事件。大生意嚟㗎，淨係靠呢料咧睇唔到 full picture 嘅，要插就插個制度。Jess， 你跟住佢哋2個睇下有咩幫手嚇。我諗住咧揾啲相熟嘅議員，睇下可唔可以攞多少少唔同嘅角度。咁啊 Jess， 你不如睇下啲舊 file 咯，幫我整合一下。我哋今次係為弱勢社群發聲，俾啲使命感嚟睇下嚇。使命感咩嚟㗎？我淨係想攞獎加人工啫喎。你唔好喺啲細嘅面前講啲咁嘅嘢啦，人哋仲好有理想㗎。啊，刪啦。上面 cut budget，週報咧遲啲都會被 cut 㗎。第一個開刀咧就係偵查組。其實呢單嘢係咪真係會爆㗎？因為老細唔係好中意個 topic 㗎。你頭先又講咩使命感嘅？依家又要你老細中唔中意啊？喂，你叫翻條靚妹過嚟，你同佢講多次啊！頂你個肺！你唔係有鎖匙咩？驚你喺度搞嘢啊嘛！係啊係啊。嘿，嗱，你阿爺啊有着落啦嚇，排到位啦。喺邊啊？和合石遠咧就係遠咗啲。好啊，佢最靜啊。都話咗佢信教咯，你裝咩香啫？買多個保險啊嘛，你估佢實上到去嘅咩？好，
搞掂你阿爺啲嘢咧，我就可以翻中山啦。你間房仲喺度，你翻咩中山啫？你想我喺度住咩？嗱，唔係咯，我識做嘅，我會俾多啲空間你嘅，我唔會阻你訂啊。你唔好打我啦！我好快嘅啫，好快嘅乖啦！哎呀，我玩隻手。得㗎啦，我處理到啦。講啦，知阿莊。我哋咁樣做，因為佢哋好嘅啫。康姐早晨，我哥嚟早晨。喂，森哥，咁啱嘅，翻院舍啊？我兜埋你啊！唔係咁唔好意思喎。喂，邊個俾你偷影我？你鏟咗佢，我告你㗎！你偷奶粉我都未告你喎。我冇攞通白嗰啲㗎。唔使咁緊張。我依家錄音，我問咩你答咩？哦，記者啊，有咩着數先我？喂，添多啲啦！我幫手做嘢咋，佢哋冇俾人工我啊！院舍有成70-80個院友，但我嚟嚟去去就係見到你同埋2個職員。我想問下，究竟有幾多個職員啊？正職你咪當2個咯，我呢啲行得就得嘅咪幫下手，幫補下啲租啫嘛。你一個月交幾多錢俾佢哋啊？咪份綜援幾多咪俾幾多咯，戶口直接過數噶啦。成份綜援俾晒佢哋啊？咁啊點啊？我查過院友嘅死亡記錄，點解唔齊嘅？報警先有記錄㗎，所以咪 call 成狀咯。即係咩意思啊？你 call 白車啲差佬會知㗎嘛，咁咪入院舍數。即係 call 姓莊就唔會有 record，院舍就唔使孭上身㗎嘛。隻眼開隻眼閉啦，呢啲嘢，全香港都唔夠位啊！揸正嚟做，我哋咪瞓街。你仲想問啲咩啫？院舍大門密碼寫喺度。你唔好爆我出嚟啊！我真係瞓街㗎啦。OK 啊，唔該晒，落車。出嚟！同我出嚟啊！好似話，同我出嚟！攞我啲嘢，出嚟！出嚟！好似話啊！好似話啊！
小姐要啲咩啊？凍齋啡唔該。好啊。聽講報社咳人，招到你未啊？約得你出嚟真係未死得啦！我手頭上有好多殘疾院舍虐待院友嘅投訴，我想問社署一般會點處理㗎？通常都係發警告信或者係勸喻信。我跟嗰間私人院舍咧，佢冇正式牌照嘅，得一張豁免證明書。然後我發覺有好多間都係咁，呢個情況係咪好普遍？你知唔知一個殘疾人士等入津助院舍要等幾多年啊？社署個網話7至8年咯。起碼15年。院舍長期都係求過於供，社署唔想負呢個責任，咪外判俾私人市場咯。唔該。咁即係一邊又唔使負責任，然後另一邊又繼續揾錢㗎嘛？我同你喺度飲嘢，有冷氣，有瓦遮頭。呢個卡位可能已經大過好多人個床位。好多院舍雖然喺硬件上未達標，但係社署寧願選擇豁免佢哋。咁依家成過千宗投訴啦，又發生過咁多事，社署釘過幾多間牌？咁耐以嚟，一間都冇。喂，你搞咩啊？我開始諗咧點樣死比較舒服。喂，咩傻㗎？哎，你係傻。Smartphone 嚟嘅喎，你識用咩？咩嘢風啊？阿肥佬話死咗留低嘅，唔好嘥啊嘛。你成日篤，你想打俾邊個啫？啊，睇下，電話卡都冇，你屋企人點揾你啊？我細嗰陣時住喺獅子山下邊嗰啲木屋啊，嗰度冇電啊，根本就冇電話。啲三個老婆上嚟揾我阿媽打麻雀咧，由山腳行到山頭。咁啊，如果要揾嘅話，即係揾到嘅，使乜用電話啫？係。食少啲煙啊嘛！你又食？我都嗰頭近啊，驚得咁多咩？喂，做咩俾煙我食啊？我戒咗㗎啦！係。早晨，早晨姐姐。早晨。畫緊咩啊，明仔？做咩啊？邊個釘你啊？係咪用呢個釘？係咪啊？有人蝦你要點啊？有人蝦你，你要反抗，你要還拖，知唔知道？點反抗啊？打！啱啦，係啦。我依家打你啦，點啊？呢個世界好多撲街㗎。仆街。
如果院舍合資格攞正牌，咁政府每年會買多成100個位，我哋每年可以賺多成幾百萬。仲要加位？好啊。上次提過話要加人手，幾時加？遲啲先啦。總之老規矩啦，社署嚟巡嗰日，我派多幾個姑娘過嚟幫手咪得咯。揾咗人嚟拍片啊？聽日。條片我嚟為人用噶，拍得好好睇睇喎。哦。彩橋之家呢一個名，正正體驗到我哋好重視家呢一個概念。雖然我哋唔係親人，但係我哋比親人更加親。我哋收到善款之後，會為院舍添置一啲康樂設施。我哋嘅院友咧都好鍾意唱歌，開心啲，一齊拍手掌！大家望實呢度，一齊唱歌。叮叮叮，叮叮叮，歌聲四處響，老友記快快樂樂。琪姐，我 check 咗。張建華以前喺間盲人學校度教游水，佢仲玩過殘奧，都算係明星老師。之後佢去咗間殘疾院舍度做院長，但係幾年內轉咗3間，最後佢先自己搞咗間彩橋之家，一做就做咗10幾年。所以咧，你知唔知3間院舍叫咩名？我知。知你唔去查？使唔使我教啊？行啦。我再揾。喂，唔係鬼成日嚇啲細㗎啦，請唔到人啊！關我咩事啊？你覺得10年之後仲會唔會有記者？實體報紙應該冇㗎啦，不過記者一定仲有。咁肯定啊？梗係啦。喂，好簡單啫嘛，因為我覺得無論經過幾多歲月都好，人依然係會追求真相。你同佢同屆畢業㗎？唔該，我想問下你係咪識張建華㗎？你係邊個？哦，我係 A1 新聞記者，我有啲問題想問下你啊。我唔會阻你好耐㗎。我想問下，當年張建華3次調職嘅原因係咩？同埋點解最後一次調職嗰年你會辭職嘅？冇嘢可以講。你係一個合資格嘅保健員，點解你最後會辭職仲轉埋行？我警告你，你好走啦嚇！你唔會問到你想要嘅嘢，
張院長好錫佢啲院友，你明唔明啊？如果你諗到啲咩嘅話，你隨時揾我。琪姐，其實你喺度做咗咁耐，你有冇跟過邊單 case 真係令到你好嬲㗎？冇啊，一滴眼淚都冇流過。當你辛辛苦苦咁樣做完個古仔出嚟，然後嗰班仆街仲喺出面行得走得嘅時候，你唔會有感覺㗎，麻木晒。喂，今日喎，你仲喺度嘅？唉，都冇飲衫，唔去啦。唔使吵咯，都話冇啊。你自己孫女結婚，你點可以唔去㗎？咩料啊？我去啦。啊？唔好整污咗啊！得啦。點啊？點啊？使唔使送埋你入去啊？係，我自己入去就得㗎啦。水哥，炒粉麵啊，糖水啊，打包啊！得啦，同你個對面食啦。打包啊！你有幾耐冇出過嚟啊？我想睇課樹。好啊，自己同佢去。得啦得啦。走啊！你嚟做乜嘢啊？我冇，我冇。林林請你嚟㗎？唔係，佢冇請我嚇。我話咗唔請佢啊！你做咩事個仲要派帖俾佢啊？都咁多年啦，你做咩放唔低啊？咩事啊？冇嘢，係我麻煩人啫嚇。對唔住嚇。對唔住，你唔喺40年前講，30年前講啊？點解要喺我今日最開心嘅日子先講㗎？我冇咁嘅意思。嗱，我最多唔入去啦。嗱，你哋翻入去啊嚇。對唔住。我唔使你講對唔住啊！第日你落到下邊，自己同阿媽講啊！唔好俾佢入去啊！我再見到佢，我會報警。入去先啦，吉時到啦！入去啊！吉時到啦！係啊，入去先啦。對唔住啊！
你唔係話望海嘅咩？做乜望住個天啊？我行船嗰陣，成日都喺船頭望天打卦，唔知幾時可以上岸。而家上咗岸咯，仲可以望乜咧？幫我影張相啊！1、2、3，望住個海。1、2、3。啊！哇，肥佬話有美圖 app 咁搞笑嘅。你又安樂晒啦，啊！阿琪咁孝順，我真係希望我有個孫，你又好睇住個孫女結婚，你夠晒本啦。上嗰2日好攰，真係好攰，一瞓落床啫，好似沉咗落去咁樣，以為自己醒唔返㗎啦，點知一天光啫，就見到你啦。我聽講咧，個人臨死嗰一刻，就好似有啲浪由腳開始一浪一浪一浪冚過你嘅頭咧，你就，唉！我真係希望我死嗰陣時咧，有咁舒服就好嘅。啊！你個孫女返咗嚟，你邊捨得死啊？係啊，佢有冇男朋友㗎？嗱，如果佢結婚啦，你一定啊要請我飲啊！啊！小姐，小姐，你揾邊個啊？哦，家屬嚟嘅。黃姑娘，第2間院調過嚟幫手。得㗎啦，都係嗰啲程序，份報告冇咩㗎啦。冇問題就好啦，唔該晒。喂。點啊你？搞咩出邊？今日咁乾淨嘅？啊？做咩啊？佢唔舒服啊？水哥，水哥，
水哥，水哥好似冇咗呼吸啊！你幫我送人先啦，去啦。你哋一早知嘅，佢冇嘢㗎，瞓咗覺啫嘛。人命嚟㗎。你尋日帶咗佢出去，我都冇出聲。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呢度死人好閒嘅咋，半年都第6個咯。你有冇諗過搬去第二間啊？間間都一樣啦。你記住啊，第時如果你睇到我就嚟死，千祈唔好救我。你有冇屋企人㗎？你問我屋企人啦。唔好食咁多煙啊！我呢邊你哋過得嚟㗎？過嚟同阿爺上班煮香啦。唔得閒啊，做緊嘢。好嘢啊！咁你要搬新屋咯喎嚇，咁啊嗰度啲風水咧好好㗎。如果你住得開心咧，咁就保佑我哋平平安安。最緊要咧就保佑阿琪咧，唔好成日掛住做嘢嚇，揾翻住好人家嫁咗佢。同阿爺講翻幾句説話啦。講咩啫？佢喺度嘅時候又唔見你咁多嘢同佢講。佢聽到先得㗎。等你阿媽我哋再老啲咧，你就明㗎啦。你放心喎，我唔會好似你對佢咁對你喎。我對佢點啊？我個個月俾錢佢使㗎噃。俾錢大晒啊！唔係你哋抌佢去老人院，佢會自殺咩？老人院有咩唔好啊？唔使瞓街，我仲想點啊？佢咁樣俾人踢嚟踢去，咩要怪啊？怪你老豆死得早嚇啊！如果要鬧就鬧埋你姑姐同阿叔。好。咁你去到中山，我唔使理你啦。係啊，你唔使理我啊！我喺鄉下一定住得心安理得啊！我唔會好似你阿爺咁樣㗎，我第日唔使求你㗎。唔好講，你講咁多咪藉口，你根本當佢係包袱。佢係包袱，我都係包袱，人老咗就係包袱。
我冇對你阿爺唔住啊，我又冇對你唔住啊，我問心無愧啊！你嗰時咁多意見，點解你唔講啊？社署院舍狼狽為奸，殘疾院舍又如人間煉獄。喂，呢邊好好先喎。好，點解啊？你嫌唔夠爆咩？定係老細唔肯啊？定係你咬啊？呢個係嚴重嘅指控，你有冇 fact check 先？係我親眼睇到㗎。咁有冇相啊？嗰個人有冇話自己係社署職員啊？定係你靠估㗎？我加懷疑兩個字啊！你咪黐咗啊！你當呢度 content farm 啊？如果我哋都唔報導真相，我哋就係幫兇啊！冇證據嘅新聞唔係叫報導，係誤導啊，小姐！你以為可以改變世界啊？你記者嚟㗎咋？咩嚟㗎？喂，科技嘢你識乜嘢啊？喂，你幫我 check 下。咩嚟㗎？彩橋之家8個月入邊有6個人死咗，呢個係佢院友名單。你同我睇下揾唔揾到嗰6個人出嚟啊 ？OK。喂，今晚做冬啊，早啲翻屋企啊！今日咩？咩料啊？襯唔襯我？喂，今日早收，請你食飯。咁好死？喂，兩個人食唔食到咁多啊？喂，淨係食呢啲啊？買俾院友食㗎。頂 OT，唉，我都估到你㗎啦。喂，你幫手諗下有冇啲咩易咬啲嘢？做冬係咪要斬隻雞咧？啊，雞髀雞髀。喂，你有冇誇張咗啊？你真係做咗人哋孫女喎！做戲做全套啊嘛，唔係點攞料啊？你扮咩啊？唔該，我想問下呢度有冇電話卡？冇喎。喂，有冇得傾㗎？喂，森哥，幫手分下啲嘢食。要你超佢啊！你攞咗先啦。水哥，食雞髀。等水哥食先。你係咪以後都會嚟？
姐姐，我請你食啊！唔好食咁多啊！我過時過節加餸啊！有時都唔知你係真傻定假傻。你就傻，好認唔認我呢個阿爺？我講你知啊，喺呢啲地方咧，傻好過唔傻啊！呢度咁樣，你仲住到落去啊？呢度幾好啊，有瓦遮頭，唔使流落街頭。你都幾清醒啊，仲留喺度。人老咗咧，就係一種包袱。我啱啱出嚟做嘢嗰陣咧，我成日都會去探我爺爺，跟住之後就同佢講過2日啦，過2日啦。但係原來有好多嘢過咗又追唔翻嘅。之前成日去探佢嗰時，佢都會叫我買熊仔餅俾佢食，但係原來唔係佢中意食，係佢記得我細個中意食。個個孫啲嘢佢都記得清清楚楚，咁好記性為乜啊？我好掛住佢。有人可以掛住，係一種福氣嚟。
你好啊，我係 A1 新聞嘅記者啊。唔該，我想問下你有冇見過呢一張相嘅？唔好意思啊，想請問你有冇聽過彩橋之家？你好，我想問下6月13號林月華係咪喺紅磡彩橋之家送到廣華醫院之後證實死亡？好啊好啊。唔好意思啊，我想問下你有冇見過下面彩橋之家咧幫啲院友沖涼係咩情況？哦，我見過。咁點解你唔理嘅？我投訴過多次啦，都冇人理嘅。仲有梁慧芬係咪喺紅磡彩橋之家送到去廣華醫院之後證實死亡？我想問埋呢個何君係咪喺7月22號由紅磡彩橋之家送到去廣華醫院之後證實死亡？最大嘅係人手嘅問題。兩個姑娘對住80幾個院友，我有時真係唔知可以點做。你就係咁樣幫佢哋沖涼？你有冇理過佢哋嘅尊嚴？有啊，就係因為我有，所以我唔想繼續咁落去。我想做翻個人，我想當翻佢哋係人。其實啲相，我匿名寄咗好多間報社，但係一直都冇人理我。我估唔到你係真係活力茶，不過我好耐都冇咁輕鬆過。社署嘅工作就係將所有嘢外判，連責任都外判。所謂嘅監管，其實就係保安管。你對今次呢件事有咩睇法？好明顯啲院舍根本冇在乎嗰班殘疾人士，只係當佢哋金礦。好似喺個單一嘅事件啦，定係普遍都存在嘅問題？呢啲事情一直都有。你點做嘢㗎？依家班金住縮晒沙。我同董事會講，過兩年等東升旺陣，改名再嚟。你係咪得多啲時間再推出自動浮空流一次，引起公眾關注。有團體唔受控發事件，要求立法會領導人處理。事發時，顧客被綁喺輪椅上面開咩料啊？凌曉琪，全香港都講緊我哋單嘢，我哋贏咗啦！喂 ，OK， 喂，作佢加人工啊！恭喜晒！好耐都冇試過有個咁爆嘅故仔啊！老細話偵查組可以留低，其實留多牌有乜分別啫？有分別，咪就留多牌咯。咁你留唔留啊？人係善忘嘅動物，過2日佢哋都唔記得我哋做過啲乜嘢㗎啦。唔係啊，如果有人記得嘅話，2日都好啊。阿琪啊，你改變唔到呢個世界。20年啦，我做咗好多專題，好多都好有迴響。但係呢個世界有變過咩？有變好過咩？其實善唔一定有善報，惡都唔一定有惡報。所以我哋做新聞就一定要保持抽離，太投入咧，盞自己搞自己嘅啫。
我睇咗你哋嘅報道，你有嘢想補充？其實你哋做乜嘢都唔會有用，可能今次就會有用啦。每一次都甩到身，大家都知道發生緊乜嘢事，有人會在乎咩？可能真係冇人在乎，可能我哋試過1000次都係冇用，但話唔定今次就會有改變㗎啦。張院長真係好錫佢啲院友，你究竟明唔明？隻鼻先，乖，唔喐，坐低。食雪糕。哎，你個指甲做乜嘢崩咗啊？哇！你睇。俾我，唔怕。院長好大壓力㗎，出邊啲人咧唔知，唔明白。小玲明白嘛？啊，好耐冇撩耳啦，撩埋先。撩埋耳仔先，好耐冇撩耳仔啦。琪姐，我發現咗啲嘢。我查咗張建華3次被釋原因都係涉嫌性侵智障院友，但每一次都因為事主嘅口供前後矛盾而被迫撤銷控訴。3次都告唔入。污糟啊！唔該，唔好喐，你得。唔該。唔好喐。食雪糕，食雪糕，食雪糕。明仔，你喺度做乜嘢啊？我帶你攞嘢食。你唔可以喺度啊！行啦。行啊！行啊！行啊！坐低啦，乖。嚟。你唔乖。嚟。
唔喐啊！唔好喐啊！唔好喐，乖。唔好喐。明仔好中意畫畫，開唔開心佢都畫一餐。佢咩都唔識，啲嘢落到去分分鐘佢都唔識收。我真係好驚佢落到去會俾人蝦。佢好叻㗎，佢會識得保護自己。其實佢咁樣走咗，我反而放低咗心頭大石。可能我一直都係等緊呢一日，等緊呢一個解脫。我係咪好仆街啊？唔該，有冇人喺度啊？黃太，你喺唔喺度啊？你唔好再嘈啦。小玲喺唔喺度啊？入嚟至講啊！小玲係咪喺院舍俾人性侵啊？你唔好咁樣講啦，冇啲咁嘅事啊！咁點解你要接佢出嚟啊？我知道你係個好人，我知道你好關心我個女，我應承你，我唔會送翻佢翻入去嘅。
你哋一定要出嚟做證㗎。如果唔係，冇人告得有條撲街㗎。我唔想我個女再受到傷害啊！但係如果你哋唔企出嚟，就會有更加多人受傷害。我真係唔想搞咁多嘢啦，你就當我自私啦。我生咗小玲出嚟，我已經欠咗佢噶啦。我唔想全世界再指住我女笑啊！呢啲嘢唔關你事啊！點會唔關啊？係我衰，我唔應該抌佢入院舍，我唔應該返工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喺2021？早晨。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喺2015年嘅12月27號喺？好，坐好先。哇！喺院舍發生咩事啊，小玲？雪糕。你想食雪糕？係咪有人想俾雪糕你食啊？邊個俾雪糕你食啊？邊個俾雪糕你食啊？院長俾雪糕你食之後做乜嘢啊？使唔使叫律師？哦，唔需要。我估係啲院友亂講先至有咁嘅誤會嘅。其實呢啲事都唔係第一次。係咯，呢啲事成日發生喺身上嘅。你哋少接觸啲院友，其實佢哋嘅思路唔係太清晰，用語唔係常人可以理解。張紙巾咧喺你垃圾桶揾到，上邊有你精液。我為咗照顧好啲院友，成日留喺彩橋之家過夜嘅。而我本人咧係有夢遺呢個問題，所以我會放啲自己入條褲裏邊。上邊有事主 DNA 喎，解釋下。佢哋好百厭嘅，成日走去我間房度玩，連垃圾桶佢哋都抄，所以咪誤會咯。其實如果我真係傷害佢哋嘅話，佢哋又點會咁中意黐住我玩啊？我有到佢喎，我上個禮拜先同佢打完。我係記者凌曉琪，我有啲嘢想問下你。唔好意思，我趕時間。5分鐘，唔會阻你好耐。我跟緊黃小玲單 case，我知道你係律政司代表律師。
案件嘅嘢我唔方便透露，我冇料俾到你。Off record，我今次嚟唔係想攞料，我淨係想幫個女仔攞翻公道。小玲單 case 我真係冇得逢過。2004年，我啱啱幫律政司第一單跟嘅 case 都係性侵，個女仔都係中度入資，個被告都係張建華。通常受害者嘅家屬都唔會俾佢哋上庭，冇得上庭就自然冇得告。但我記得04年嗰單係上到庭，點解都告唔入？但係你諗下喎，喺呢啲 case 裏邊，受害者嘅智商通常都係得個幾歲，上到庭俾辯方律師盤多2盤，證供就會散。而喺香港嘅現行制度底下係唔可以錄影作證嘅，因為法庭係唔接受全民證供。咁仲有啲咩方法可以釘死佢？除非你有好強嘅環境證供。不過我做咗咁多年，全部 case 都係庭外和解。和解？賠到啲乜嘢？賠錢。錢可以補償到啲乜嘢？你覺得好離譜啊？呢啲嘢每日都喺度發生緊，將來都仲會發生。好啦，翻出去做嘢先。不如你請個假，翻去唞下。呢段時間我揾人幫你睇住先。你哋有邊個落手落腳照顧嗰班院友啊？你哋有邊個記得佢哋個名啊？你憑咩揾人取代我啊？我呢幾日俾啲記者追得好攰，我都好想借個機會嚟澄清下呢一件事。好啊，我都有啲嘢想問你。隨便啦。我見你嗰間房度有好多公仔，然後我見到好多女院友都有隻兔仔，係咪全部都係你送㗎？哦，係啊，係我買嘅。佢哋都好中意公仔。你係咪就係用呢啲公仔嚟引誘佢哋啊？因為佢哋坐唔定，我就用啲公仔引佢哋聽我講故事。你係咪當院舍所有人都係你個公仔啊？佢哋冇人要，得我收留佢哋，我真係好珍惜佢哋。其實你今次上嚟，你想扮乜嘢？扮嗰個係你，你扮通伯個孫女上嚟，搞亂咗我哋嘅生活。冷靜啲，阿琪，佢想我哋寫臭佢啊！咁上庭嘅時候，咪可以話傳媒影響判決咯。真正關心佢哋嘅只有我，而你哋關心嘅只係你哋嘅報導。我天生視力有問題，細細個父母就送咗我去盲人學校，跟住冇理過我。但係俾我捱過，我辛辛苦苦咁建立到個家俾佢哋。我好想幫佢哋，就好似我自己咁，由細到大俾人歧視。因為你嚟咗，個屋企俾你破壞。你當咗院舍係你嘅世界，但我話俾你聽，你出到去你乜嘢都唔係啊！你只係呢個社會入邊縱容出嚟嘅一條撲街啊！站喺道德高地好容易，批評人都好容易。我唔會怪你，因為你唔會明白殘疾人係幾咁孤獨，喺呢個社會係幾咁無助。遺棄佢哋嘅係佢哋嘅屋企人，同埋呢一個社會。
你阿妹啊，做咩咁耐冇嚟啊？忙啊嘛。你做咩瞓覺攬住部電話？我有啲嘢想俾你睇嘅，但又唔知點樣俾你。咩嚟㗎？嚇！你拎翻嚟啦！你成副身家嚟㗎喎。你拎翻嚟啦！你得閒睇下。call。案件編號 DCCC 923/2015，被告張建華被控一項與精神無行為能力的人非法性交罪。佢哋可以開始嘅。法官閣下，律政司經過長時間考慮，基於保護受害人嘅理由，決定撤銷對被告嘅檢控。今次控方係喺無奈嘅情況之下，先決定撤銷對被告嘅檢控。本席認為，今次係被告嘅幸運，同時亦都係受害人同社會嘅不幸。咁多年嚟，我都係當啲院友係我屋企人，但係因為傳媒嘅未審先判，我成為咗不實報導嘅犧牲品。今日嘅判決可以話係還我一個公道。你有咩想同受害者講？我先至係受害者，我會對律政司嘅無理檢控追討全額訟費，更加會對不負責任嘅傳媒追討賠償。你日後有咩計劃？我會繼續做院長，服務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去幫助佢哋。潘太
大狀，出邊有位凌小姐等住你好耐。OK。凌小姐，已經有晒證據噶啦喎，點解要撤控啊？幾個醫生嘅評估話小玲唔適合上庭。依家講緊一個6歲智商嘅女仔俾人性侵啊！你個回應就係一個撤控？條片係隔住一塊磨砂玻璃，我哋睇唔到裏邊發生咩事，所以唔構成環境證供。但個 main point 係小玲有 PTSD， 根本唔適合出庭作供啊！心理評估話，如果再見到張劍華嘅話，只會令到佢病情更加惡化。咁即係喺法律面前，越撲街就越易甩身。司法制度係寧縱勿枉。我哋一直以嚟建立咗咁多制度，但係你而家話俾我聽，呢啲所謂嘅制度，連一個細路女都保護唔到。一罪唔可以兩審，撤控係等我哋留有機會，睇下之後可唔可以再砌得佢入。係，我哋而家係放走咗佢，但係起碼小玲可以過返啲正正常常嘅生活咯。小玲從來都冇過正正常常嘅生活。喂，啲嘢我寫好啦。你清出俾我咯。我諗住唔做。轉公司啊？定係？我唔做報社。司機大佬，你等一等啊！咁都好啊，橫掂我哋呢行都就嚟接埋咯。喂，我有朋友請 PR 喎，我寫你過去。使啦，我唔做報社啫。咁我覺得只要想追求真相嘅話，去到邊都可以係記者。咁大個人都著咁盲鏡嘅啫，你出到去要學識妥協，又唔一定係妥協嘅。變通都可以。你上次咪同我講話，呢個世界惡未必有惡報嘅。我諗咗好耐，就算真係咁樣，我都會選擇公義同埋善良。你，唉，頂你個肺啫！
使搞咁多嘢啦。拜山都要嘈，各有各拜啊！你阿爺啲事咧搞得七七八八咧，我過2日就翻中山啦。社會福利署上午召開記者會，向公眾交代撤銷彩橋之家豁免證明書。署長又表示，已通知其負責人，而院舍將會有1星期時間去決定會否提交申述書。發言人指，彩橋之家未能喺限期內完成。好，我而家過嚟。社署今早決定撤銷彩橋之家嘅豁免證明書，成為本港首例。不過社署就強調，今次嘅決定同張建華案無關。而彩橋之家亦都發表聲明，接納社署嘅決定，即時安排70檔名院友遷出。尤其是你啊，死八婆，都係你啊，搞到我仔冇得住啊，八婆！最衰都係你啊！你仲好意思嚟？你滿意啦？仆街！你講句啊，我哋全部人都要搬嚟㗎，冇人去問。對唔住。人生有好多事唔可以揀，識揀嘅人多，揀啱嘅人仲少。你要記住，唔好為咗做啱一件事而內疚。你可以揾到我。姐姐等埋我啊！
the blue skies drive the dark clouds far away.在某段橫街都可以約在何站，留在某段回憶，等反覆思索，留在都跟住分，你好嗎？散於天空之下，聚散於天空之下。夢想可偉大成流吧，都會再吐白，前面有山呼喊。誰能相信更好嗎？能陪我相信更好嗎？夢想偷偷因白日而流下，留在某段橫街都可以約在何站，留在某段回憶，等反覆廝殺，留在某段。請